今日我同初初沖咗涼，跟住咧同佢吹咗頭，哇！吹咗好耐。佢個身啊，初初乖，Choco 而家叫初初啊，因為初初好聽啲，同埋特別。坐低，乖，Choco 乖啊，Choco，俾嘢你食啊！今日我同初初沖涼啊，哇！佢好舒服嘅，不過沖完涼咧，因為咧佢太興奮啦，跟住哇，佢係咁撲嚟撲去，我同佢吹頭嗰時，搞到我幾辛苦啊，同佢吹得。跟住咧，佢不停咧就撲我咬我，但係其實佢識就力開始。咁但係我都係覺得好唔舒服，佢咁撲法。跟住咧，我自己入房上網搞一陣嘢，因為都差唔多7成乾嘅啦嗰時。咁咧出到嚟咧，我再吹咧，佢就唔撲我啦，佢仲好鍾意我添，佢覺得好開心啊！同埋佢而家俾我摸佢嗰隻手啊，揸下揸少少，佢嘅手咧佢鍾意嘅，佢俾咯，佢覺得佢越嚟越識得感激我啊！我覺得好大嘅進步，今日係。